Hello，又係我迪明啦，又翻嚟我哋嘅戀上文化啦，歡迎大家再一次 click 上我哋 Chance.com 聽我哋嘅節目。咁今日我嘅好拍檔今日就變成一個慘拍檔啦。喂，係點啊？我係迪明，我係阿俊啊。阿俊今日呢，即係佢中咗啲好流行嘅嘢啊！唔係即係本身已經咳咳地，日要咳有感冒，但係呢幾日可能太勞累，所以就係咪啊？病得更加嚴重。係啊，好多人病啊！咁呢，我都即係喺度呢作出一個好呼籲啦。咁希望各位朋友呢都要注意自己身體啦，飲多啲水啊咁。咁啊，如果自己有感冒病徵呢，都要即係盡多啲休息啦。咁啊，阿俊係啦，阿俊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啊。係，咁我哋今日講咩啊？迪明講咩呢？喂，我哋要介紹一個嘉賓先嘛。係喎，唔記得咗添，大家掛住講。佢喺度偷偷地喺度喺度偷偷地笑啦，就係我哋揾到我哋阿石先生啊 ，Mr. Stone。係啊，我又嚟啦，大體功。係啦，除咗成日幫阿石幫啊點啊？幫邊個啊？總之除咗成日幫啊，總之我哋食佢風頭之外，而家今次又幫啊大體功，冇辦法啦，阿俊病啊嘛。係啦，咁阿俊啊，我哋話我今日好難支撐落去，講唔到太多嘢，講真。咁啊，見阿俊又咁唔舒服，咁我都搲住阿石先生留翻喺我哋 Chance 嗰度錄音啦。咁啊，今日星期二。咁我其實今晚咧，我有個演出啦。咁我諗應該呢個其實錄咗音我哋嚇。咁啊，因為為咗我陣間有個演出，咁之前我都同大家介紹過啦。咁啊，我就會有一個演出就叫一樹梨花壓海棠啦，《Lolita Is Mine》呢個戲啦。咁啊，之前都講過話即係呢一個星期係有10場嘅演出啦。咁其實今晚咧係我嘅應該係去到第5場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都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繼續買飛睇啦。咁我哋嘅演出時間呢，就會去到呢個禮拜日嘅。咁啊，禮拜日就有個晏晝場。咁啊，每晚嚟緊呢3、4、5、6咧都會8.3咧喺呢一個藝術中心嗰度嘅壽臣。咁有我嘅演出嘅。咁啊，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嚟睇啊。我其實有嘢問嘅。係啊，點啊？你問啦。其實呢套嘢講咩咧？講咩？因為咧。Lolita 呢個字咧，咁我諗大家知嘅。你諗起咩啊？即係 Lolita 個季嗰啲娃娃裝嘛，嗰啲即係好興嗰啲叫做咩咧？古典服飾嗰啲衫褲。係，但係唔係華服喎，係好似外國嗰啲咁喎。法國嗰啲宮廷服啊嗰類啊嘛。係啊，啲絲帶邊嘅。咁另一樣嘢就係先講 Lolita 就係呢樣啊嘛，我感覺上就係，所以點解會關係咧？咁你嗰張 poster 會介紹嘅，我有做功課嘅。係。咁咧就話同呢個唔知乜嘢戲有關，咁嘅小説，跟住就話有套戲拍咗出嚟咧，中文名就叫《一樹梨花壓海棠》。係㗎。咁咧嗱，其實大家可能一諗起 Lolita 就同石先生個腦袋裏邊一浮現嘅就係。即係無端端旺角飄出嚟嗰啲人。跟住第一眼會望一望過去，跟住望翻轉頭，都係唔好望佢㗎。係啦，咁佢哋通常聯群結黨咁樣嘅一班人。咁其實咧，其實 Lolita 係個名嚟嘅。咁你其實大家如果上 Facebook 嗰度 search 咧，其實有好多人都叫 Lolita 㗎嚇。咁其實Lolita 咧，佢係有個小説原著小説叫 Lolita。咁啊講一個中年教授咧，就愛上自己嘅繼女嘅。咁啊，但係個繼女咧，即係講緊個。其實嗰個小説嘅背景，個女都係10幾歲嘅啫，咁樣就去即係挑逗佢嘅繼父咁樣噶嘛，佢就搭上咗咁樣成為咗好似戀人咁樣啦。咁其實咧1962年咧，其實寇比力克咧都係拍過一套叫《一樹梨花壓海棠》，即係我哋中文就譯呢個名啦，就叫 Lolita 嘅電影。咁啊嗰陣時其實就改編咗嘅，咁但係佢仲細，佢就講有中年男人同12歲嘅少女發生咗啲關係咁啊。咁個劇本呢，其實就同個電影嘅小説有少少分別嘅，咁佢加咗啲唔同嘅枝節落去。咁其實再近期啲呢，去到2000年，好似2003年呢，都有一套係重拍嘅一樹梨花壓海棠。咁但係大家可能一諗，喂 Lolita 同一樹梨花壓海棠呢幾個字究竟係咩關係呢？因為我聽你咁樣講呢，就係佢其實係講少婦同一個應該係話一個後生少女去追一個老啲嘅男人。係啊。個情況就好似呢早兩套戲咩出租天使一樣，有個靚妹追個教授，其實就係講呢樣嘢。有啲似㗎。其實大家會覺咁一樹梨花壓海棠，你就咁樣聽好似好靚咁樣啊，都係嘛？係啊，講咩？咁原來係蘇東坡啊，係笑佢個 friend 㗎。咁啊笑佢個好朋友咁啊張仙。咁佢咧因為話張仙係80歲嘅時候咧，就儲咗個18歲嘅妾侍仔，
咁蘇東坡就話啦，18新娘就80郎啊，即係18歲嘅新娘就有80歲嘅郎啦。蒼蒼白髮對紅妝，鴛鴦婢女成雙野，就一樹梨花壓海棠。梨花咧就即係白髮花花嘅一啲伯伯。咁海棠咯喎，咁啊梗係紅顏笑妻啦。咁其實諗下呢個壓字，你有咩感受？哇！所以即係唔識解咧，就以為好有詩意。係啊，其實識解咧，其實你就覺得啊，小朋友都係唔好學好啦呢句説話。係啦，就係咁樣。我諗同出租天使應該有啲唔同喎。唔同嘅，即係因為出租天使第一樣嘢個年紀就唔係爭太遠先啦，爭10幾年。第二個出租天使就都幾浪漫，幾好睇嘅。係嘛？即係個係好羅曼蒂克嘅。咁我覺得如果18同80歲或者後生中意嘅話，一定係有愛情嘅，好深厚嘅，因為個社會壓力或者其他嘢都係㗎。嗱，其實呢套戲咧，即係導演李慧心小姐佢嘅處理都係講緊，其實佢兩個真係真心，都係愛對方嘅。係啦，咁但係你知道啦，啲女孩子可能10零歲，佢其實嗰個心理嘅變幻都好快㗎嘛，係嘛？咁所以佢個戲裏邊個包裝都係其實教授都唔會好太涉及咩，即係嗰啲癖好，而係佢都係真心去愛呢一個嘅女孩子嘅。即係所以呢套劇主要就係講兩個相愛嘅去解決一啲點樣解決佢哋嘅問題，或者當中嘅情節。係啦，咁其實之後個女仔係又中意咗另外一個人咁樣，咁佢要決心離開佢，係啊，咁唔好講太多啦。咁我都希望即係聽到我哋呢個節目嘅朋友仔可以買飛，即係睇下我嘅演出啦，見下我真身啦。我會嚟捧你場㗎，放心啦。係啊，咁咧就係因為聽日啊嘛，我知你買我哋買聽日嘅飛，咁咧就係即係我會係做一個成40歲嘅女人啦，即係佢哋都話哇好妖邪我樣到，我下次我 post 一啲相俾我。上個 blog 度俾大家睇，好啊，都幾好笑嘅其實。啲人話哇邵氏嗰啲明星啊咁樣咯，咁啊，我覺得不妨大家可以去，因為其實個戲就唔會好長，就冇中場休息。大概去到10點3度咧，其實就2個鐘左右咧，大家就可以即係翻屋企唞㗎啦。咁啊，有啲戲咪個壓力好大，睇成3個鐘嗰啲咧，咁就嗰啲慘啲咯。呢個2個鐘，2個鐘到係啦。咁同埋佢，我估唔到嘅做咗幾場之後咧，原來啲觀眾都好多笑位嘅。好輕鬆嘅，雖然呢件事有時裏邊啲情節都講緊嘅嘢係幾嚴肅嘅，我唔明啲觀眾點解笑得咁開心咯。係啊，係咪有個金句你彈出嚟啊？都有㗎，係啦，大家睇啦。係咪好似我睇線人，佢耐唔耐就彈2句金句出嚟。係啊，咦？你睇過線人啊？我睇咗線人，我早點啊？你覺得？線人我覺得其實唔錯嘅，即係嗱線人大家都知啦，其實佢一直賣廣告都係賣嗰樣嘢，就係話。係啊。正人嘅翻版原班人馬延續咁樣嘅感覺係咪？係啦，即係希望可以重複翻第一次正人嗰個好嘅地方。咁冇錯嘅，咁呢套戲依然都係張家輝、謝霆鋒、廖啟智3個為主，加埋導演，再擸其他新嘅人物或者新嘅將成個故仔扭咗佢。咁佢個賣點就係今次上次謝霆鋒係做警察，張家輝做壞人。咁今次仔就變咗謝霆鋒做壞人，張家輝做警察。咁但係雖然佢個設定係咁，感覺上咁個主角啊、配角啊、嗰啲咪唔同咗咯。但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睇正人嘅話咧，大家就會發覺正人成套戲咧就係張家輝由頭帶到落尾。由佢唔肯接一個黑社會嘅 job， 唔想害人，到後尾個老婆有事再做，佢係一條主線。謝霆鋒只不過中間攝入去。係點樣去揾佢啊？點樣捉佢啊？係啦，但係成條線都係張家輝度嘅。咁今次咧線人，你感覺上應該謝霆鋒係啦，但係其實咧話俾你知個故仔其實都係張家輝係主線嘅。即係佢由第一次去做第一個線人，去應付廖啟智呢個線人，出咗事累咗佢，到佢點樣認識到第二個，去改變佢嘅心理心態。謝霆鋒嘅心態，其實謝霆鋒只不過又係張家輝嗰條主線嘅配角。即係你感覺上可能，上次張家輝可能有啲人希望睇完就上次張家輝攞，今次會唔會謝霆鋒有機會憑呢套嘢攞主角咧？你突然間發覺，其實成套戲都依然係張家輝為主嘅，都比較搶㗎係嘛？佢依然都係比較搶嗰個。當然其他你話謝霆鋒啊、廖啟智嗰啲，佢套戲係好好嘅，但係你發覺所有人其實都係群星拱照，即係而家好興用呢個。群星拱照張家輝係嘛？群星拱照張家輝，兩套戲依然都係。群星拱照張家輝，以張家輝為一個核心咯。
即係因為我就未睇嘅，但係我之前睇證人咧，我都係對於張家輝個印象都深，但係我都幾欣賞謝霆鋒咯，即係佢係進步咗好多，我自己感覺到，同埋其實謝霆鋒佢其實即係如果根據比起張家輝或者比起廖啟智，其實佢演戲嘅年齡都比較短啊。係啊。但係我覺得佢都幾好，我唔知係咪都即係遺傳到佢啲屋企人嘅細胞啦。可能係。係啦，咁就都 OK 啊，同埋佢娶咗個識做戲嘅老婆啦。同埋有樣嘢好得意啊，即係如果你講謝霆鋒嘅話咧，佢個分別比較大嘅。上次咧佢係你可以當佢盲衝盲撞。總之我成套戲入邊咧就係一個精神好緊張，我要去捉賊。係啊。我為咗捉賊，我不惜一切衝去做任何嘢嘅。咁但係今次咧佢調翻轉，佢就係好落寞、好受壓力咁去做佢要做嘅嘢。冇錯，佢係要去做線人，去出賣佢嘅，做一個幫警察做嘢嘅人。去賣人啦，佢哋所稱為嘅，即係出賣人哋。咁但係其實佢個內心戲係會多好多啦，就唔會好似上次咁樣。總之我就好緊張啦，我就好緊張，衝啊咁樣。佢內心戲就會多好多。咁如果話中意謝霆鋒嘅朋友咧，咁就更加啱睇啦。因為就好似阿俊話齋，謝霆鋒以前係靚仔，當靚仔剪咗個光頭。阿俊你有睇到？我想講嗱，即係之前演技都進步咗。之前有啲人就話證人好好睇啦，但係其實我睇過證人，其實我覺得證人就 OK，但係唔係好好睇嘅。今次線人就好睇啲，但係好睇在唔係佢嘅故事特別咯。其實都係講警匪片，只不過係以即係線人即係所謂差佬嗰條針嚟做個主軸嘅啫。咁但係其實佢好睇嘅地方就係其實係演技咯，我覺得。即係譬如話張家輝咁計，即係箍得嚟，咁可能又要表露到對佢嗰啲線人有啲感情嘅，咁其實個難度都幾高喎，要做呢樣嘢出嚟。我插埋你先，我咧聽到你講張家輝有酷酷地嘅表情咧，你知唔知我第一時間諗到邊個？係。我諗到黎明。點解啊？佢做任何戲都係冇表情。係。咁嗱，對於張家輝呢個冇表情嘅拍法，當然係一個好難嘅拍法啦。但係換黎明落咧，簡直輕而易舉，因為天生就係冇表情噶嘛。唔係，但係張家輝係做得幾好嘅。張家輝係做得好嘅。同埋今次我反而係欣賞謝霆鋒多啲嘅，因為佢今次係有擦未擦眼嘅感覺。即係佢之前咧，即係你睇嗰啲咩男兒本色啊嗰啲咧，全部都靚仔仔咁樣咧，全部就算動作都要型過人噶嘛。但係今次譬如可能你見佢鏟光咗個頭之後，跟住又要無啦啦喺街度又俾人執一劑啊，隨時又俾人鬧嗰啲咁啊，即係佢嗰個流浪 feel 個係幾強烈嘅喎。同之前嗰個唔同感覺。都係一個挑戰啊！因為就算謝霆鋒以前可能話拍古惑仔、男兒本色、古惑仔嗰啲，即係叫爛仔啲啦，已經好爛仔啦，即係同呢套戲可能要爛仔啲，比更爛仔。但係嗰個依然都係一個靚仔嘅樣。我話俾你知，嗱，我係一個靚仔嘅古惑仔。係啦。咁所以咧，咁我都係過渡嘅，即係對於演員嚟講係一個過渡嚟嘅。即係我以前係唔可以樣衰嘅，而家可以。等於李安納度，我哋睇《鐵達尼》係成一個靚仔，到後尾我哋睇《血鑽》或者其他嘢嘅時候，佢已經變咗一個老嘅男。跟住呢個《Inception》直情係一個叔叔啊！你都 keep 得幾好喎，嗰啲唔細啦佢唔細啦，係咯。你諗下佢，雖然佢追正嗰啲女朋友都係嗰個年紀。佢即係唔可以食老本咯，即係換句説話就係，你始終演員你一定要增值，你要上去到一個另外一個層次咯，即係要突破自己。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事嚟嘅，好嘅方向嚟嘅，對演員嚟講。特別係靚仔要轉型，其實係更難嘅。係㗎，即係就算靚女都係㗎。即係譬如有啲 model 出身嘅做戲咁，你話一行出嚟行 catwalk 咁樣，無論你做窮嘅人又行 catwalk 咁樣，即係。唔令觀眾信服咯！成件事行步路，你話佢講話佢要扮屋村女咁樣，係扮唔到嘅，因為佢太高啦，佢唔似，即係都係啊！天生有個問題，我諗演戲都會有啲類似嘅問題啦。會㗎，你始終你要其實即係你要塑造翻自己個角色㗎嘛。咁譬如你呢個角色係唔會咁樣行或者唔會咁樣企嘅，咁你要自己去克服翻呢樣嘢咯。可能你本身自己好似我咁比較男仔頭粗魯嘅。你如果好似洛麗塔，你要我扮一個阿太嘅，咁你行路自然唔會同你自己嘅方法一樣，你企出嚟個樣唔會一樣。咁呢一個都要靠演員去即係揼落去咯。尤其是電影仲要快啲添，舞台我哋都仲可以排練，即係個過程裏邊自己可以睇翻。但係電影好多時就係一嚟就埋位㗎啦嘛，係嘛？所以就係呢樣嘢係對演員嘅挑戰咯。咁我哋休息一陣再講。好啊，等下準飲啖水先啦。第二節我哋翻嚟再講。好啊。